喺我呢段人生最大難關嘅時候咧，我真係有個 best friend 咧係陪住我。咁佢咁啱佢有公司出咗事，咁我就唔緊要啦，褪俾你聽3個禮拜啦。點知原來佢真係走咗水。因為喺國內做嘢要不斷飲酒，我試過飲到瞓醒咗咧，我係斷咗片，我係撈唔到我呢一刻喺邊。人咧知足常樂，但係咧人永遠唔知道何為足。我一定係有啲嘢追嘅，但係我諗我追嘅唔係錢啊，我想追啲乜嘢咧？嗰一刻咧，我係發現好似嗰啲原本咁，唔係死咗，我好平佢啊，唔使追。原來我而家本身已經係應該係快樂嘅啦。坦白講，到最後尾你都係一張床同3餐飯。Hello， 大家好，歡迎你哋嚟到我嘅 YouTube 頻道，我係 Jensen。我今日介紹我朋友咧 JJ， 希望咧大家都可以認識下呢位朋友。好耐冇見我哋，我識咗你好多年，細個已經識你啦。不過咧，我唔見咗你好耐之後咧，我又突然間喺一個好特別嘅場合撞翻你啊！就係試完呢一個公仔啊。係啦。咁啊，最近咧我係睇咗一個朋友嘅一個藝術作品展，咁就喺嗰個地方撞到你喎。係。咁啊，跟住問翻你嘅近況，咁原來最近咧 JJ 咧自己，我諗都唔係最近㗎啦，呢一段時間你就5年到啦嚇。咁你就而家我搞緊一啲叫做心靈療愈嘅一個工作坊嗰啲咁嘅嘢。其實心靈療愈，我可唔可以叫我心靈療愈咧？一開始我真係會咁樣係認為嘅，因為可能如果熟知我嘅朋友啦，咁都係有幾個範疇，一係就做金融，好穩打穩紮嘅一個金融佬，係啦，即係所有嘢就要計，呢個買啦，呢隻基金買得嘅，就係咁啊！我識你嘅時候都係嗰段時間嚟嘅，因為我哋係2013年識咁，頭先你講2013，咁嗰陣時我就啱入 Now TV，咁但係其實我係做緊金融嘅，咁但係嗰陣時咧就因為我2011年我嘅屋企出咗一啲事情啦，咁啊經歷晒人生大變嘅，即係阿爸走咗，阿媽阿哥同時間有身體有唔同嘅 tumor， 咁跟住我自己隻眼要做手術，跟住同女朋友分手，跟住我做手術嘅時候，因為金融係好激烈㗎嘛，做手術嘅時候咁我要唞1個月。即係頭1個月就跟住就話咧，我咧12月幾多號咧，我就會入去做手術啦。所以呢個月咧，我都會好少返工嘅，因為我隻眼嗰個肌肉佢控制唔到啊。所以佢唔係遠視，佢唔係近視，佢個肌肉不斷喺度 shake 啊。所以我戴 con 都戴唔到，戴 con 戴到，不過佢就會不斷 focus，好似你個相機不斷對焦咁樣啊。咁就話佢太疲勞。咁我就話好啦，我呢日就會做手術啦咁樣。咁出邊行家聞到味咧，就叫人。咁所以我做手術嗰4個鐘頭，我唔計國內，我香港原本有50幾人管理緊嘅。到我做完手術，有得計埋我自己得11個人係留低咗。哦，因為佢哋好大轉變，全部係人工底薪乘2，個佣金乘1.3倍，即係等於我嘅佣金，即係啱啱入職都有我嗰個佣金喎。咁係人都走啦，即係跳走晒啦，好在商言商咁樣。咁嗰段時間就經歷咗好多嘅事情，咁而我知道自己人工會 drop 咗啊嘛，咁跟住我就唔緊要，啱啱嗰陣時差唔多年底咧，就最緊要係咩？有得借錢交稅，薪金嘅唔知幾多倍係咪？咁我都好，起碼借到一個7位數字嘅數，咁而喺我呢段人生最大難關嘅時候咧，我真係有個 best friend 咧係陪住我嘅。咁佢咁啱佢有公司出咗事，咁我就唔緊要啦。你3個禮拜，你話嗰個人會即係嗰間公司會找條數俾你，咁我褪俾你聽3個禮拜啦。因為我1月底先交稅嘛。點知原來佢真係走我數，最信得過、最熟嗰個。走咗我7位數。咁但係我好記得我去敲門去佢屋企，我有佢屋企鎖匙㗎。咁我鎖咗啦，好明顯敲門。佢開門第一句，我唔係叫佢八婆還錢，我唔係 no。你咩事啊？我話點解你要喺我人生呢一刻插我刀？我過唔到㗎，你知我會過唔到㗎。我已經冇得再低，但係你點解要喺呢個 moment 插我刀？
咁喺嗰一刻咧，我就所有嘢我就打個 full stop 先，停咗先。咁我就我要去放假。咁所以我就嗰一段時間我就冇話俾人哋聽我做金融，我就出去做義工啊，噼里卡啦，就係因為咁樣做咗電視台。咁而因為咁樣識咗你，完全明白。因為我認識你啊，我係之後先知你係做金融嘅。Yes，我識你嘅時候咧，我記翻嗰陣時完全唔係做呢行嘅喎。冇人知㗎。咁而我係一個好得意嘅人嚟嘅，我係好似你一樣，係唔會坐得定，唔可以安於現狀嘅人嚟嘅。係啊，不斷要求，我係個人就係不斷要求變。係啦，不斷要做好多嘢。完咗啦，喂，其實你可以輕鬆啊，譬如你可以攤唞下。我覺得唔得啊，人生冇意義，我哋揾啲嘢搞。我係嗰啲人嚟嘅，但係咧我係好既來之則安之，即係我唔安於現狀。但係當有任何事情發生咧，即係譬如可能死人冧樓啦，好似我頭先咁樣講，咁多事發生啦，我第一樣嘢咁都冇辦法啦，都發生咗啦。咁我好記得咧，嗰陣時我隻眼咪做緊手術嘅，我第二日要同對家，即係叫我同事嗰間公司嘅對家拆呢件事啊嘛。我係喺海港城，我係帶住嗰塊嘢咧，跟住黐嗰啲膠紙咧，我係唔怕，我係冇嘢，我就帶住嗰兩塊嘢，照同佢傾咩事啊？即係我係可以咁樣噶，我係可以好冇情緒嘅。咁而嗰段時間我亦都重新起步，但係我諗去到2017、18、19，咁嗰段時間咧，就算係我人生第二高峰啦，即係飛嚟飛去，好攰啊！即係我嗰段時間咧，我試過因為喺國內做嘢要不斷飲酒，我試過飲到瞓醒咗咧，我係斷咗片，我係撈唔到我呢一刻喺邊。電話我又開，我死啦！我又撈，跟住我最後尾我要打俾秘書，今日幾多號，同埋我喺邊度？即係我係要咁樣去到。我想問下你，其實嗰陣時候，咁其實你個目的係乜嘢？係咪真係想我想揾錢？我做金融嘛，我要揾多啲錢，因為我試過跌到最低，會唔會？呢都緊要嘅，緊要嘅。係咯，我唔可以咁話冇唔揾錢，揾錢一定揾錢。咁你要做咁多嘢喎。But actually，如果你要揾錢，其實你專注喺某一個行業，你已經揾到錢啊！即係好坦白咁講句。咁我做娛樂係唔會揾到錢，即係做娛樂，但係我一定要有娛樂呢嚿嘢。點解？因為我做娛樂呢嚿嘢咧，我係可以唔用腦啊。所以有啲人話做娛樂咧，話好大壓力㗎噃。我做娛樂我係好開心，我係好 enjoy 嘅。點解？因為我就可以真係完全擺低嗰件事 for 我去 relax。因為人就係咁㗎。其實咧好多時咧香港人又好，咩人都好啦，我哋成日都會Johnson知足常樂啊，知足常樂啊，你一定要知足，咁你就會好開心。好啦，咁呢句嘢咧係我阿婆我阿嫲已經教我阿媽阿爸，跟住再教我噶嘛。咁可能我都會教我小朋友噶嘛。會。OK，but 呢個就係好大問題咯。咩意思咧？知足常樂，即係話你第一樣嘢要知道何為足。但係咧，我哋唔可以低估咗人嘅一種貪。所以咧，當你揾100萬，哇，好開心，哇！20幾歲仔，你一年揾過百萬年薪，好 OK 啊！咁你廿幾歲，你買樓買車，好 OK 啊！我就要嗰隻撈10零萬唔得啊！你人哋嗰隻金銀啊，唔 OK 靚過你喎咁啊！咁跟住，因為你有500零萬嘅樓，喂，人哋嗰個有天台，人就係咁嘅。所以咧喺個足字上邊咧，原來我哋會發現。當我有好嘅老婆，個女人個女友幾好，我有小朋友，都幾好。你睇下人哋考第一啊，人哋唔使讀書都考第一。你睇下，我又係俾咁多錢你去學琴，你學到一撇屎咁樣。所以咧，人咧知足常樂，但係咧人永遠唔知道何為足。咁所以咧，人就好似一隻電兔咁樣去行，跟住一路追，所以好攰。咁但係咧，而家慢慢明白到，其實調轉咗，唔係知足常樂，係知樂常足。你要知道乜嘢先係乜嘢叫做快樂，或者乜嘢叫做平和，乜嘢叫做平安。如果你已經本身喺呢個狀態，你係唔需要追任何嘢，你本身已經圓滿具足。即係話，
我而家好快樂啊，因為我就係每一日有呢一張床，有個3餐飯，有個身體，有個健康嘅身體，我好夠啦。咁嗱，我真係好想知啊！你既然你都識得講啦，喂，我最到嗰個年代已經有咁嘅第二個高峰啊！我就有國內有公司，香港功夫公司啊，我起碼我電視台我又叫做站得住腳，有人識下，咁幾好啊！咁做咩無啦啦你又轉你嘅人生跑道搞乜嘢？就係因為我不斷追咯，知足啊嘛，我唔知足咯，即係我以為自己好知足。係啦，結果原來係羊腩煲嗰嚿知足啦。因為我覺得我一定係有啲嘢追嘅，但係我諗我追嘅唔係錢啊，我想追啲乜嘢咧？我何謂快樂咧？同埋你會見到呢個無論係香港或者世界，點解會咁唔開心嘅？而我係其中一份子喎，一定係有啲嘢發生嘅。咁直到開始慢慢2021年中，因緣際會啦，真係好因緣。有一啲朋友不如我帶你去一啲寺廟啊，跟住同一啲法師真係好簡單傾偈。喂，點啊？食咗飯未啊？中唔中意呢間寺廟啊？中意多啲嚟啦，啲咁樣。咦？嗰一刻咧，我係發現好似嗰啲原本咁，啲唔係死咗，唔係死咗，係啲我好平個人。好平嘅意思就係話唔使追，原來我而家本身已經係應該係快樂嘅，即係原來我唔係因為要追一啲嘢或者冇一啲嘢而感到快樂或者不快樂，我本身已經快樂，不過我唔知道原來我本身已經去做，咁所以嗰一刻我就覺得yes， 我唔應該再向外求嘅真正嘅嘢，我應該要向內求，所以我第一件事我未同電視台完約嘅，因為仲要做緊嘢嘅。我第一時間就完咗我金融嘅工作，我賣，我逐樣嘢嚟賣咗公司啊 ，sell 賣咗間公司 ，sell off。咁其實可以共存㗎，你可以 keep 住佢㗎。因為我知道當你體解大道，即係知道嗰條道路係點行嘅時候，呢啲嘢都唔重要。哇！咁你可以即係突然間轉變得好快。你哋之前係冇任何宗教信仰嘅，但係你可以突然間好似突然間轉咗個念頭，喂，我要抌低晒啲嘢。喂，好多人學你話頭講就容易啫。我有咁多身家，我有咁多錢，我自己有咁多咁大機構，我咁多伙計，係咪？我咁多事業，你嗌我一下子，喂，我唔要，放得低咩？因為坦白講，到最後尾你都係一張床同3餐飯。咁你就選擇好放低。咁喺嗰段時間，我就係話，好啊，計過嚟。如果咧我搞晒呢啲嘢，我唔食唔瞓唔使，照樣俾家用，照樣租屋。我冇樓嘅嗰陣時，因為嗰陣時我咪話俾人呃咗嚿錢嘅。係啊，我係冇求人嘅，我係賣咗層樓還晒所有嘢嘅。咁所以我就唔緊要咯，由零開始咯。咁但係 OK 嘅。即係唔使死咯，係啊！咁而家起碼我搭到車過嚟先啦，係咪先 ？OK 咁啊，咁我計過，我應該10年唔食唔瞓即係就算冇收入我都生存到，起碼可以生存到先。同埋家用唔少得，因為呢個係我嘅人生責任，我覺得照顧屋企係我基本嘅，所以搬埋落去。咁我咁10年之後咁點？可能我都係40零50歲，唔緊要㗎，我係 OK 㗎，即係我做 Uber 都得㗎。我做 Foodpanda 都得㗎，我做順豐都得㗎，我翻去做金融都得㗎。即係你都試過啦，我都試過零開始啦，哪怕有第二個零開始啫。Exactly， 我做過 Uber， 夜晚黑再加個 Foodpanda， 坦白講，我都可以有3、4萬一個月搵到食。我有咩生活冇問題？我有咩問題？點解有啲人會覺得唔得？好大問題，我唔 OK，就係因為你有嗰啲嘢，你就好怕冇一啲嘢。你有呢個 pride， 你就覺得我唔可以做。但係喺我世界冇呢個觀念嘅，由細到大。好彩你又冇呢個諗法。因為我讀書嘅時候，我已經出嚟做嘢。我第一份工係做 Pizza 嘅廚房。Pizza Hut 嘅廚房，砌 pizza。因為咁啲人話：哎呀，其實你咁樣，其實你可以做文職啊，即係17、18歲。咁我就話：
如果我要做文職，我將來大把機會做。但係如果我而家呢刻唔做呢一個角色，唔體驗呢一樣嘢，我人生唔會再有機會體驗呢樣嘢。我聽你咁講，其實喺你個人生裏邊，哇！你都經歷咗好多嘢，咩都試過。其實你做咗好多樣嘢㗎咯，其實。係啊，我好中意㗎。係嘛？雖然我個年紀就真係大你好一橛啦，但係我發覺你嘅經歷唔少，同埋你都試過好多人生嘅高高低低。Yes。即係突然間又跌咗去零。Yes。跟住又重新又振作，又去做過。跟住又再歸零。而家都唔係歸零嘅，歸零係你自願歸零。今次係自願嘅。係24小時之內。我係收到2000幾個 booking。呢個 coach 係咩咧？佢話你係一塊鏡，當嗰個人好平靜地真真正正面對自己好與唔好，佢會揾到佢嘅方法。點解我唔對住老公喊咧？點解我唔對住老婆喊？點解我唔可以對住個仔喊咧？點解我住宏福苑？有陣時我會睇到一啲好奇怪嘅畫面。我試過望住個客人，佢未講嘢，跟住我就喺度喊咯。我就覺得我一定係有情緒問題，我一定係有精神病，我一定係有幻聽，我有幻覺，我要揾教授。我有呢個問題，我覺得呢個係一個問題。跟住佢好笑，咁個問題喺邊咧？咁我啱啱咪講完咯，佢咁呢個係問題咩？